說話，不是跟我說話。開始了，已經開始了。15分鐘3倍。啦啦啦！咦？哎呀，那個好得意啊，是什麼來的？哎呀，好可愛呀！是什麼來的？是誰的？哎呀 ，hello 啊 ，hello 你，哎呀 ，hello 你咁冇霸氣嘅 hello， 多謝我哋嘅 hello， 呢個乜嘢嚟㗎？寵愛，多謝我哋嘅 hello 寵愛，第一次見喎，呢個熊仔，寵愛的熊仔啊！520嘅新禮物嚟噶吓，亦多謝輝煌哥哥嘅 B 線兔兔。打手勝，我哋仲係手勝啊！仲差一粒心心，我哋過嘉誠嘅吓，仲差一粒心心過嘉誠嘅。還差 number one 哈，還差一個小小心，一個小星星，一個小星星。多謝你 hello 哈，最後呢心心哈，非你莫屬啦哈。大家能夠破百嘅，我哋一齊讚讚榜，我哋嘅第一局哈，第一局。再嚟，我哋直播間嘅我哋嘅電位數據吓，電位數據嗱，呢啲分數就係作為小夏直播間嘅電位數據吓，我哋電位升級就睇呢條紅血條噶啦吓，就睇呢個分數噶啦，冇錯，加油加油，周師傅你唔好瞓咗，周師傅。老虎仔，歡迎老虎仔，秋哥你好，秋哥，啊魚仔餅吓，魚仔餅，呢啲講嘢嘅口法嗰啲咩叫咩啊？好似叫咩咁噶？老虎仔，魚仔餅，點解呢都係動物嚟嘅？都係呢啲魚仔啦吓。牛仔啦，點解有兔仔啦吓，有個老虎仔啦。廣東人講嘢咧都係打個仔字嘅嘛，靚仔啊，錯靚仔。多謝你 B B 最亮嘅燈泡，哎呀唔係 B B 嚟嘅，你嘅 hello 嚟嘅吓，多謝 hello。hello 你想做燈泡啊 hello？你個燈包好亮啊！你個燈包好亮啊！好殘硬啊！哦，踩佢，係打到對面，大哥都唔敢喐啦，係咪啊？鎖咗喉啦，咪？仲有時間啊！唔好突然之間嚟個飛機，我哋一鑊熟。冇人嚟個對面嚟個飛機，我哋已經冇數啦。我哋唔好開心咁快先吓，老虎仔，做咩唔理我老虎仔？仲有33秒啊，仲有時間嘅，仲有時間啊！你掛住我啊？唉，我掛住都要魚仔餅掛住我噶。都唔通你叫我單相思咩？我掛住你時，你又唔掛住我啊！你係咪啊？8秒鐘，哎呀，破咗10嘅，嗱耶，拿上。
謝，多謝我哋嘅 Hello， 多謝輝煌，多謝用戶，多謝我哋嘅賢寶寶，謝謝你們。哎呀，對面做乜嘢啊？對面做乜嘢啊？佢做咩唔走咗㗎？唔罰佢啊？哦，你你話事嘅，唔怪得啦嚇。我明白啦嚇，冇關係啦嚇。冇，我以為佢唔係呢種性格嚟嘅，係啊，佢唔係嗰種性格嚟嘅，不過冇所謂啦。係啦，我哋魚仔餅話算就算啦，係咪先？冇問題嚇，no problem。歡迎劉志球，你好劉志球。哎呀，算啦，魚仔餅話事係咪先？魚仔餅，歡迎羅文公，你好羅文公。嗱，我叫到你哋咧，可唔可以